娟姐姐，你好，你好，姐姐，點樣嚟分享下你嘅故事啊？誒，即係話我想同你講講我嘅事情啊嘛，啊，即係話同我老公就結咗婚，就一直就冇得生啊嘛。哦，後面我老公就抱養咗一個仔翻嚟啊嘛。哦，呢幾年我哋就一家三口啦，就過得好好噶。嗯，但係前排時間咧，我老公就話我呢個仔嘅親生阿媽啊嘛，就唔舒服，得咗嗰個咩銳咩氏咩癌嗰個嘛，嗯，佢而家啦就想驗翻個仔，因為檢查出嚟係中晚期啊嘛，所以哦，咧佢我想認翻個而家就仔啊？係啊，所以而家我就心好唔舒服啊嘛，我就諗住到底俾唔俾佢驗翻啊嘛。諗因為住到底俾唔俾佢認翻？因為乜嘢啊？係啊，因為佢過嚟求我，嗯，我嘅身啊又唔忍心啊嘛，係嘛？但嗯，係但係我自己又驚佢驗翻咗之後，呢個仔呢又唔認我啦。但係我真係好愛呢個仔噶，你好愛呢個仔，你又驚住唔認，其實個心囉囉攣係咪？知道自己個仔嘅親生媽咪係咁樣。係啊，所以就好驚啊，所以話我就上嚟求助你哋啊嘛，求助你小燕姐姐嘛，幫我分析分析下我要點算啊嘛。啊，分析啲乜嘢咧？你想？我講埋我嘅事俾你聽下先吓，啊，講晒先吓。啊，啊，其實呢，嗰個女人呢係我老公嘅初戀嚟噶。哦，你抱養個仔翻嚟，嗰個小朋友係你老公嘅初戀生噶？係係啊，因為因為後面嘅話，我老公就同佢有一啲誤會啊嘛，所以我家婆就唔同意佢哋喺埋一齊，佢哋就分咗手嘛。啊，分咗手之後呢，當時呢，我老公就喺我老豆嗰間廠嘛，做嗰個管理噶。啊，因為我呢就啱啱畢咗業之後嘅話，就去我老豆嗰間廠咩實習啊嘛，就識咗我老公噶。嗯，因為我老公好靚仔，我就好中意佢嘛，嗯，所以嘅話就一直都係我追佢噶。後面我哋就喺埋一齊啊嘛，啊，聽得到。嗯，所以呢就喺埋一齊之後呢，我就查出嘅嗰個咩叫子宮咩期咩炎嗰個嘛，所以我就冇得生，我就冇辦法生噶啦，我就冇得生噶。你聽下聽下，好心痛咁樣，突然之間啦。所以呢，因為呢個問題呢，我自己一直都好自卑噶。嗯，但係我老公佢話，哎呀冇所謂啦，反正兩個人喺埋一齊就開心就好啦，係嘛就得噶啦。佢話，嗯，但係後面呢，又一直都冇生嘛，即係家婆嘅壓力啊，就壓住我哋。所以呢，我老公啊，佢又偷偷地同佢前女友搞埋一齊啊嘛。啊，搞埋一齊之後嘛，嗰個女嘅咪就有咗生計咯。哦，有咗之後，佢當時就將呢個細路哥就生翻落嚟嘛，生咗嘛。嗯，但係佢前女友仲去我屋企嘈過㗎，佢即係話叫我同我老公即係話分開，叫我老公同佢喺埋一齊啊嘛。嗯，但係我老公佢又唔肯，佢又覺得咁樣做會對唔住我嘛，佢就同你老公又唔我商量。肯，覺得咁樣做對唔住你。咁如啊！果佢既然覺得對唔住你嘅，佢就唔會揾佢嘅初戀啦。但可能我呢邊我老豆嗰間廠嗰度佢又做嗰啲，所以佢又唔捨得分開我嘛。但係我又好愛佢，哦，哦，佢又喺嗰度做嘢，所以唔捨得分開，你又好愛佢。咁然之後咧，然之後佢就同我商量啊嘛，俾30萬俾嗰個女人嘛，嗯，即係話嗰個仔就我嚟湊，我以後就做呢個仔嘅阿媽嘛。後面嗰個女，上到3、5千人啊，我連翻佢上嚟，我睇下佢喺邊度噶啦。我等下先連你嘅勇光，我睇下呢個女仔啊。喂，小燕姐姐，係，唔好意思啊，俾人 cut 落去，你繼續講啊。哦，即係話後面咪俾咗30萬俾佢啊嘛，佢就同意咗嘛，個女人嘛係嘛，嗯，都係同意咗呢個仔就我喺度炒嘛，所以我一直啦對呢個仔啦就好似個親生咁嘅，我真係好愛佢嘅。嗯，但係呢，
3個月前，我老公又突然同我講喎，佢話佢嗰個前女友嘛，就得咗呢個乳腺咩癌嘅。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呢個啦，呢個 can 得啦。即係話嗰種晚期啊嘛，所以佢求我過嚟，要我個仔同佢相認啊。啊！但係嗰個女嘅都揾過我之後，但係我睇到佢面色都唔好睇，真係好黃好嗰啲啊嘛，所以佢都話佢都好愛我老公。佢話佢唔知自己可以捱幾耐嘛，佢就想同我老公做一次，即係話做一次真正嘅夫妻啊嘛，叫我滿足一下佢嘅願望啊嘛，希望滿足啊！佢意思即係話叫我同我老公離婚啊嘛，成全佢啊嘛。唉，你，我叫一個平常正常人嚟連上嚟同你傾，你唔好喊。唉，你話俾我知直播間你有冇啲咁樣嘅經歷嘅人？你話俾佢知。嗱，我揾一個正常嘅，如果唔係話，我一樣噌一聲咧，我就卡咗落去啦。你好，小遠。係你講。早。姐姐啊，其實你講呢一樣嘢咧，就其實好模棱兩可嘅。即係我知道你係一個心地好善良嘅人，我聽到，即係我聽得出，你想成全佢，俾佢見下個小朋友。小朋友幾大啊？小朋友而家都幾歲啦？下幾歲？咁如果幾歲嘅話咧，其實佢去見一見面咧，即係我個人講嘅就係與直播間無關，就係去見一見面就唔係問題，但係一個女人可唔可以容忍到個老公離婚而同佢去結婚咧？我本人做唔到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聽得到，但係我當時睇到佢真係好可憐啊嘛，我又驚佢，反正一隻腳都要落嗰個棺材板嘅啦，係嘛，所以就叫我可憐下佢。我又叫你，佢叫你可憐下佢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你知唔知點解我本人做唔到咧？學你話齋，佢愛佢同時，你亦都好愛佢，係咪？係。咁當初分手，你哋結咗婚之後，其實你老公已經做咗第一件嘅錯事對你。佢對你做咗第一件錯事嘅時候，你都願意抱養呢一個細路仔翻嚟，證明你嘅人品真係唔錯。做女人嚟講，即係未必個個可以咁樣做到。但係如果講到話要離婚，俾佢一個願望，呢一樣嘢，我覺得佢冇考慮你嘅感受。係啊，佢都冇諗過考慮你嘅感受。即係話我自己又唔生，又唔可以生，所以嘅話，佢都同我講，即係話佢等佢走咗之後嘅話，佢就將老公俾翻我嘛。當時我都覺得我好對唔住我老公啊嘛。我想問下你老公係咪一件物品啊？係啦，我啱啱就係想咁問。係咯，唔係話讓嚟讓去嘅喎，係咪先啊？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呢個世界上大把有初戀啦，大把有愛嘅人啦，咁係咪我哋兩個結婚？如果我初戀啊，邊個得咗絕症嘅，我又要同我自己嘅老公離婚，然之後嫁翻俾佢啊？戇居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阿妹妹啊，阿姐姐啊，啱，我知。雖然講得啱。即係當時我覺得自己對唔住佢，我老公又唔出聲，所以我就唔知。你自己對唔住佢，你邊度對唔住佢啊？我問你啊，你邊度對唔住佢啊？冇得生啊嘛，唔係，其實姐姐冇得生，佢知道㗎，佢當時可以同你拜拜㗎。咁佢同你繼續，咁就證明佢願意接受你現在嘅狀況啦。其實你唔應該，首先你唔應該有自責嘅心，你唔應該有自責嘅心。你肯抱養佢個細路仔，你咁愛錫佢，其實呢一個女人應該感激你。感激甚至乎係你老公都應該感激你去接受佢曾經嘅錯處。但係你要諗下，如果假若你真係心軟成全佢，同佢離婚，俾佢哋過夫妻生活，嗱，我唔知道呢個姐姐而家你所講嘅晚期去到邊度，亦都唔知道佢係咪真係冇得康復。如果假若佢哋結咗婚，
真係做一對夫妻嘅時候，你可唔可以容忍分享丈夫先？係喎，因為係咁嘛，我當時佢都話，我老公都話唔介意嘅嘛，所以後面我家婆你老公一定我老公就係唔冇辦介意㗎法啊嘛。你老公一定係唔介意㗎，因為嗰個係佢嘅初戀啊。而家問題係你要問自己嘅心，你可唔可以分享個丈夫俾人先？當佢哋成為夫妻嘅時候，我就係接受唔到啊嘛，佢哋搞埋一齊，我肯定接受唔到啦。當然啦。佢但係去到如果佢哋嗰個成為階段，夫妻佢仲有呢樣嘢嘅咩？咩仲有呢樣嘢啊？佢都已經 cancer 晚期咯，仲可以做到嗰啲事嘅咩？佢唔驚死啊？個男人可以啊嘛。但係個女人唔得噶嘛，有啲常理啊，姐姐。但係我又好難受嘛，睇到佢咁可憐，係咪啫？佢唔會做，咁佢而家係想同佢做一次夫妻係咪？想同佢結婚，然之後想認翻個仔係咪？就係咁嘅意思，係啊。所以咁如果之後佢唔放手咧？唔係㗎，佢會放手，佢會瓜釘嘅。佢嘅意思就係、我知到佢瓜釘之前，佢都未必會放手噶嘛。佢治療都有一個期間噶嘛。你可姐姐，唔可以容我想問忍先？姐姐，我想問咧，你有冇睇過佢嗰個醫院鑑定報告？佢係唔係 cancer 晚期？冇睇過。點解你唔我都係想問睇？呢個問題啦。點解你唔睇？咁佢哋喺度講俾我，我睇佢面色都係好差噶嘛，所以我面色差，面係啊色差可以做出嚟嘅啫，做咩唔做得啫？我是但一次發燒感冒，我都可以面色差㗎。個面色好差，好蒼白噶嘛，所以咁你哪怕面色差都好，咁大件事，我有權睇你嘅報告。點解唔睇？同埋 cancer 去到就嚟拉柴嘅情況下，佢係冇嗰啲體力再過夫妻生活㗎。我知佢唔係想過夫妻生活，唔係但係佢哋兩個就想喺埋一齊啊嘛。我就想講話，你話個仔咧，佢想話即係話認翻個仔咧。可以俾佢認翻，但係咧，你話俾你老公同佢咩嘅咧，我就覺得就唔可以接受咯。嗱，勇哥咧，其實一個男人都可以咁樣講啦，係咪先啊？即係我覺得係有如果你話個啲細路仔佢要認翻，咁都可以考慮下，我覺得。認翻啊，認翻可以考慮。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俾你咧？喺我心目中，如果係就算做唔到夫妻嘅行為，就算佢哋攬攬錫錫抱抱，我都接受唔到。唔係最怕就係呢個佢哋係設嘅一個局啊！我想問下你哋啊，邊個話乳 can 係唔可以過夫妻生活㗎？你估係下邊嗰個指咩 can 咩？傻啦！你哋唔好傻啦！我有個親戚25年前啊，佢唔係佢都係啱先講嘅乳係話， can 如果晚期講話身體係好虛弱嘅情況下，亦冇咁嘅需求咁嘅意思。唔係啊！我哋個親戚乳 can 晚期啊，到而家25年都未死得啊！即係我係我同你講啦，你哋唔好咁傻啦。靚女嗱，我好少，我而家好少連上嚟阿小婉姐姐度嘅，好難連到嘅。嗱，我而家喺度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首先第一個認翻個仔，路榮冇得傾。點解啊？佢收咗你30萬，嗰30萬係買斷你個仔嘅啦。但係問題係，你而家又話想認翻佢，你俾翻個30萬。Sorry。係咪啊？我係咪咁計啊？我覺得仲要係攞翻贍養費，我同你養咗咁多年，你俾翻贍養費我可以俾翻個仔你，係咪啊？係咪咁計啊，靚女？係就係，係咪我係咁計啊驚係佢佢哋兩嚟求個係咪？我嘛，所以我仲未。如果係我同你講啊，靚女啊，街邊啊好多需要幫助嘅人嘅，你不如幫助嗰啲人啦。嗰個女人啊，勾你老公啊，做2+1啊，靚女，你去同情呢啲狼？你未聽過農夫與蛇、東郭先生與狼嘅故事咩？我只係聽過阿譚詠麟嘅披作羊皮嘅娘嘅啫。你可能冇錯啦，繼續講第一個咁，第二個嗱，我可以同你講，呢個女人故意嚟整呢番咁嘅嘢，呃翻佢哋，即係話而家佢哋仔又有啦。唔但係咧係啊，靚仔，你聽我講埋先好唔好？好嗱好，上邊個匿名個靚女，我可以同你講，呢個女人究竟係咪有呢個病？你唔知道。你老公知唔知呢件事？你知唔知道？你同我講。
你老公知唔知道呢件事？我老公知道，佢老公佢嘅意見係點？佢點表明意見俾你聽？所以話我仲未講晒嗰啲嘢，我仲有嗰啲，仲要講俾你哋聽㗎，所以我咁你講埋俾我哋聽先啦，阿姐姐仔。好啊，你繼續啊，隨你先繼續啊，。即係話嗰個女人嘛，佢就話叫我同老公離婚成全佢啊嘛，佢走咗之後就會將老公俾翻我，但係我呢，我就諗住，如果我唔應承佢啊嘛，我又驚佢對個仔，我老公就話我隨我，佢嘅意思就係、你老公梗係話隨你啦。嗱，我老公就隨我，佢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兩個分唔分開都冇所謂，所以我就佢想話三人行啊你老公啊，聽埋佢講埋佢啊，然之後咧，然之後佢就話分唔分開，佢都要接嗰個女人過嚟屋企一齊住，佢要咁啊冇嘢嗰個女人行晒最後嘅日子。即係我講嘅三人行啦，係咪講即係呢件事啊結唔？結都冇啦，要接佢翻嚟住，係咪？係呢個更加冇可能。咁我落去啦，哎呀，哎呀，激到啊，勇哥。我老公就我話都唔知點算。係啊，我老公就話如果我可以離開，即係話成全佢哋就好最好，即係話佢就會感激我。到時嗰個女人走咗之後，我想佢都會問下你姐姐，我想問你幾個問題。第一，你個老公而家仲喺唔喺你老豆間公司做嘢？喺度管理啊，仲喺度管理㗎。好。跟住而家你同佢住緊嗰間屋係你嘅名，抑或佢嘅名嘅？我哋兩個嘅，係即夫妻共有財產係咪？夫妻共有財產。跟住你知唔知你老公仲有幾多存款啊？呢個就唔知。你可以同佢講得我成全你，依家你係過錯方，包括而家你個仔同佢生嘅，我都有證據可以證明你係從乜乜乜。嗱，呢個我唔講個名。你依家如果要我同你離婚 ，OK， 所有嘢我必須要全部拿住，你同佢淨身出戶，我俾你離婚。嗱，到佢死咗，你翻嚟，我隨時可以接納你。如果我未再嫁嘅話，啊，其實咧，清風姐講得好啱嘅，姐姐。如果你咁大愛嘅，你就只能夠係咁樣做啦。你明唔明啱唔啱啊？我覺得好啱喎。佢制嘅，咁你咪成全佢咯。係第二，你記住，第二呢啲嘢你俾我揸住之後，你離開我阿爸間公司，你可以同個女人相親相妻，我唔管你唔理你。到嗰個女人瓜釘嗰日，如果你仲要翻嚟，而我又未嫁，我接納翻你，但係嗰啲變成咗所有嘢，變成咗我婚前財產。哦，咁呢個你就唔使講俾佢知啦，變成婚前財產呢啲嘢。講俾佢知，但係呢個係我話俾你知嘅。反正就係嗰啲嘢就變咗我婚前財產，以後有乜冬瓜豆腐，你一分錢都唔可能攞到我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咁樣嘅話嘅意思，咪我哋就係真係嚟咗啦，真係分開咗啦。佢而家就算你成全佢，你都係真係嚟咗㗎，靚女，你明唔明啊？你都係，如果你再同佢喺翻埋一齊，都係叫復婚或者叫再婚嘅，靚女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我真係愛佢得咁樣嘅情況，咪即係如果你真係，如果你真係咁大愛嘅話咧，清風姐講嘅説話係啱嘅。所以就要睇下你自己係咪真係一個咁大愛嘅人。你如果係大愛嘅，你就要保護自己。如果你選擇唔同佢嚟，佢話要接嗰個女人翻嚟，你就必須企硬，唔得。你夠膽你同佢喺埋一齊？我要你兩個超玩高咗做，就係咁簡單。係啊，我都唔想咁啊嘛，所以我老公呢個真係唔得，呢個唔可以。我就好迷茫噶嘛。你唔使迷茫，你只有呢兩條路可以行。我同你講，點樣行係你自己嘅選擇。呢個我只係話俾你聽，你將會面臨呢個分岔路，一個就係咁，一個就係咁。你只能夠有呢兩個選擇。你如果同佢三人行，俾個女人接翻嚟住，如果你可以接受得到嘅，我哋冇話講，呢條係第三條路。咁我聽日叫佢連小燕姐姐嘅事上嚟，你哋同佢講好唔好啊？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你叫嗰個女仔連上嚟啊？邊個啊？嗯，佢想連嗰個2+1上嚟啊？
係啊，哇，唔好連個二加一喎，佢有 can 嘅唔好喎喎，承擔唔起呢啲我風險喎我哋唔敢喎，因為如果佢有 can 有咩事啊？仲要有咩事玩啊？嗱，我哋如果你真係連個二加上嚟咧，我真係唔會上嚟評論，我只係聽你兩個講嘅啫。你連入嚟啊！你連入嚟啊！如果乜嘢嘅，我俾人舉報，又俾人死啦我截咗圖先，以為我作乜嘢？你我截咗個圖先有先，咁中意舉報嘅嗬？點知啊？嗱，呢個姐姐你聽日啦，你聽日啦。其實嗰個一家三口早就已經設好個局去算呢條女噶啦。你聽唔聽得出佢好乜嘢嗬？10分鐘嘅清風冷月。佢應該仲喺呢一個直播間入邊嘅，即係你其實嗰日真係要考慮清楚保護自己嘅財產之餘，另外嘅就係你同你老公三人行方面，你自己真係可唔可以接受得到？即係其實我唔信有咁大愛嘅女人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做唔到。我自己個心唔舒服啊！最主要係佢老公話你唔同意，佢俾佢我都要 PUA 啫佢就話你唔我覺得同意，我都要接佢翻嚟。呢個係強迫性，強迫性嘅話，咁係咪人哋一家三口已經設好個局咧？係啦，我都驚咁你有我如果係權俾佢入嚟㗎嘛？如果我唔會同意咯如果你作為即係咁樣講啊，小婉，如果你作為老公，你尊重個老婆，咁個老婆同意，你先好接呢個 cancer 嘅女人翻嚟。但唔係頭先佢講明嘅，佢老公話你唔同意我都要接，即係強迫啊！強迫係咪設局啊，大佬？我覺得係咯，要夾硬咯，佢要定住你咯。係咯，但係我覺得佢老公做唔到嘅，做唔到嘅，因為始終佢老公都係靠佢女家嗰邊嗰間廠。佢老公係 PUA，佢冇得生啊！佢自己都自卑，自己冇得係啦，生佢一味係頭先你都 PUA 知啦。佢呢個朋友真係你哋直播間係咪有一個專門評論人嘅團隊啊？要花錢嘅呢啲評論人嘅團隊要連錢要花錢上嚟俾我㗎。㗎。俾錢嘅大佬，落去先啦！你買